係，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啊！魔術師帶你探世界。今日咧講一個快訊咧，就係你哋好關心咧，就係領航星號咧翻嚟香港之後咧嘅行程係點樣啦？我哋未上船啦，喺船上面咧一齊玩緊行程嘅朋友都問我哋幾時出片嘅。我哋而家咧即刻拍翻條郵輪後嘅感想俾大家啦。快訊先啦，因為咧落咗船之後咧，你見我衫都未換啦，已經哇睇到咧網上面好多討論啦，跟住有好多人問，哎呀點啊隻船點啊點啊，好唔好食啊，有咩玩啊嗰樣嘢。我驚你剪得片出嚟咧，你哋都已經玩咗幾轉㗎啦，咁所以咧嗱聲拍條片俾大家睇下啦。相信咧第一個咧大家最關心嘅問題就係當日嘅郵輪碼頭喺呢個海運嗰度咧係咪好混亂呢？因為好多朋友咧喺呢個討論區已經熱切討論啦，連新聞都上咗。當日所見咧，因為我哋已經係第二程上呢個行程啦，我已經係早少少嘅，但係我覺得咧都有少混亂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排隊啊，個指示咧唔夠清晰，咁變咗咧排隊嘅人咧都唔知海景房咧排邊度啦，露台房排邊度啦，甚至乎皇宮套房排邊度咧，都唔係話好大個字可以標明到俾大家睇到嘅。你唔可以話佢冇咯，佢係有嘅，可能舉個牌仔，咁但係啲字好細粒，咁離遠咧其實係睇唔清楚。嗰個唔係因為我哋喺前面跟住睇到晒佢嘅分流咧，你係唔知道佢有分度嘅。後邊嘅人可能淨係睇到一大堆人，但係唔知邊個打邊個咁。係要問翻啲排緊隊，我哋排緊咩？而職員咧其實都好盡力咁樣去維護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佢一個框框個框框咧就冇點樣分得好清楚嘅咁啊。有啲人咧左攝右攝咁樣咧。咁啊同埋人數多啦，因為咧呢隻船都坐成差唔多2000人㗎嘛。咁你諗下咁細空間裏面一齊喺度排隊喎，仲要啲人咧又冇跟翻個時間啦，因為公司係有分流嘅，咁2點、3點、4點都有嘅。咁但係可能啲人都係好早已經嚟到堆埋堆喺度排隊啦。頭先所講啦，我哋呢隻船咧有差唔多接近1900人嘅，如果坐滿嘅時候。咁但係我見到咧 counter 咧其實只係得7個嘅啫，而仲要7個唔係開晒嘅，1900除以7，要幾耐時間先可以消化到咁多人咧？咁登記嗰間公司咧就係外判嘅，咁可能佢未熟啲程序咧。始終咧都係第二程咁多人咁樣嚟香港咧，仲要呢一程咧係台灣嘅，因為我哋要搞台灣簽證嘅。係啦，台灣簽證咧又係搞咗好耐啊，咁有啲人就冇攞到台證啦，可能上船都上唔到啦。有啲又冇編到出嚟喎，出邊有一部編塔嘅，咁個編塔因為太多人編啦，咁佢又唔夠密喎。除咗要申請台證之外咧，個台證要同個 passport 一齊去影嘅，方便我哋落船嘅時候用嘅。但係咧好多嘅乘客都唔知道嘅，甚至乎我哋自己咧都係睇翻自己條片咧先記起呢件事嘅。遲啲要拍翻多條片咧，介紹下點樣簽台證啦。喺呢度咧已經拖慢咗好多時間，亦都咧令到件事更加棘嘅。係啦，有以前玩過麗星郵輪嘅朋友都知啦，之前嗰個登記個櫃位同埋地方咧大好多嘅，咁而家咧咁細地方咧排隊同 counter 位咧又遠喎，咁你中間咧到去嗰時候一排過去咧，有啲人又可能會打尖喎。個空間比較細咧，冇辦法有一啲座位俾大家去坐。如果你行動不便啊，又或者係老人家咧，其實企得耐真係好辛苦嘅。咁啊，所以盡量你自己分流嘅時間去啦。咁啊，問題既然發生咗啦，但係咧有啲人咧已經報咗名嘅。咁點算？梗係都要去㗎啦，仲唔去咩？咁海運碼頭咧，的確比啟德方便嘅，但係都有佢地域上嘅限制，因為寸金尺土啊。咁而家咧郵輪碼頭咧係細咗好多 counter 少咗嘅。我哋都見到有啲地方咧都可以調整一下或者改善一下嘅。我哋今日咧落船嘅時候咧，都見到咧個 set up 咧係有啲唔同咗㗎啦。可能知道第一日嘅混亂之後咧，都重新咧設計過啲排隊嘅路線嘅。咁希望咧第3、第4程之後咧就會作出改善，等你哋唔好等得咁耐啦。如果今日咁啱上船嘅朋友咧，上船嘅時候咧，有冇啲咩經歷啊？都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睇下你哋又覺得點樣咯？係啊，會唔會個安排上啊會流暢咗，或者係熟手咗咁樣咯？係啊，另外咧，我諗我哋作為乘客咧，點樣可以令到件事咧流暢啲啦？第一咧就係可能大家跟翻時間咯。我哋嘅船票其實咧都有個分流嘅，有啲人係2點，有啲人3點，有啲人4點嘅。咁如果全部人一齊2點鐘湧去，我都知我都想上船。但係個問題，如果我哋所有人都2點鐘上船去逼嘅話咧，佢哋一定消化唔到㗎啦。咁如果大家都能夠可以跟翻個時段2點或者3點、4點分流咧，咁其實會好好多。因為我哋之前喺外國上船咧，都會係咁樣跟嘅，流暢度真係會提升好多嘅。呢個就真係靠乘客自律啦。咁另外咧就係喺申請嗰啲台證或者嗰啲文件處理嗰度咧，譬如咧你需要去台灣嘅話咧，真係自己申請定入台證，最好就自己 print 咗先，都唔好依賴嗰啲地方嘅。喺尖沙咀咧，你揾個 printer 係唔容易嘅，冇文具鋪㗎嘛。準備定啦。如果唔識點樣準備咧，可以睇我哋之前有一條片咧，就係講點樣搞呢個入台證嘅。當時咧嗰個就係名勝嘅，咁所以有啲地址又或者名係唔同嘅，咁但係原則係差唔多嘅。咁希望我哋之後都會能夠再做一條片教大家點樣去整啦。睇住先啦。地方嘅問題咧，個 counter 就不變嘅，都係咁少㗎啦。咁但係咧，希望嗰啲工作人員咧再摸熟啲個流程，即係可以再快手少少，同埋咧令到件事可以簡快一啲咁樣。大家稍安毋躁，係啊，靜靜地等待，唔好心急。可能揾一個去搞晒幾個人嘅證件啊，咁又唔使啲老人家一齊去逼咁樣咯。係啊，分開。因為我喺外國上船都係個零鐘係差唔多㗎啦。嗱，我哋咧嗰日就真係
算好彩少少，就一個鐘10分鐘左右就上到船。但我哋朋友4點鐘嚟咧，真係6點鐘先可以上到船嘅，即係比較辛苦。好彩佢兩個就腳骨力好嘅，但係老人家嗰啲咧，的確係好辛苦。希望郵輪公司聽到啦，咁同埋如果咧你哋有任何嘅經歷咧，都可以下邊去分享一下俾我哋聽咁樣咯。但係咧就記得咧留言咧就唔好講粗口啊，善意嘅意見啦，係啦，即係大家 brainstorm 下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可以好啲啦。因為你問我哋咧，有船就好過冇船嘅，係啊，佢嚟得咧，咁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大家一齊 happy 咁樣玩啦。始終都係想上去 enjoy 嘅啫。邊個話啟德郵輪碼頭唔好啊？今次你就知啦。好啦，第二樣嘢啦，咁好多人關心啦，哇船上面設施足唔足啊？因為暑假我會帶小朋友上船嘅喎，多唔多人玩先？多唔多咧？好主觀嘅，即係講俾你聽係有嘅。啲人好中意將佢同名勝世界1號去比較嘅，都係7萬噸到嘅船啊，記住啊，差不多。你冇攞10幾20萬噸要比啊。佢哋差唔多 size，但係個間隔咧係有啲唔同嘅。呢一格咧多咗一啲設施嘅，都幾吸引。第一個就係滑梯啦，水上滑梯咁樣。名勝咧就1條嘅，佢今次咧就有2條嘅，幾刺激嘅，係快咗嘅，係快過名勝嗰條好多㗎，係啦。咁第二咧，我好開心嘅就係有 zip line 啦。哇！呢個好開心啊！喺泳池咧見到啲人哇飛嚟飛去咧咁樣。呢個咧都係一個免費設施嚟嘅，咁但係當然有高度啊或者年紀嘅限制啦。有你個小朋友幾大咧，咁就要睇翻。另外咧，攀石場啦，即係雖然微型啲啊，但係都有得玩下嘅。咁啊泳池咧啊扎古池啊嗰啲都有嘅。小朋友咧嗰度有個叫做水上樂園仔啦，真係細個嘅啫。咁但係起碼有啲嘢俾佢淋下水。即係有啲太細個啲小朋友可以喺嗰度玩啊，可以淋下水啊，淋下水啊 ，colourful 咁樣咯。佢有個咧大嘅水桶啊，裝滿水之後咧就會倒啲水落嚟嘅，係啦。咁嗰個都幾得意嘅。我哋咧嗰程就係6月29號嗰程啦。咁其實咧當日咧就都有小朋友，但係量就唔多，佢哋就夠玩啦。咁但係到暑假嘅時候咧，多小朋友嘅話咧，個情況安排係點咧？又到時先知啦。咁佢又有遊戲機室啦，可以打下機啦。咁亦都有兒童嘅託管服務嘅。同埋佢哋咧應該到暑假嘅時候咧，都會搞多啲小朋友嘅啲活動啊，譬如親子啊，或者一啲手作仔咁樣嘅。呢啲郵輪公司一定會安排㗎啦。另外一樣嘢咧，話有一份就梗係有得食㗎啦，係咪先？咁食嗰方面咧又如何咧？聽講好難食喎。我都鬧到飛啊！好差好差。係咪真係咁難食咧？名勝好食啲啊咁樣。呢間船上邊有3個嘅免費餐廳嘅，咁包括咧就有自助餐啦、麗都餐廳啦，跟住索菲亞啦，就係食呢個西餐㗎啦，同埋呢北極星嘅就係食呢個中餐嘅。咁3間我都試咗嘅。咁佢都係分早午晚3餐嘅時段啦，都係免費嘅。咁只要咧大家咧攞住房卡過去嘟一嘟咧，咁佢記錄咗之後咧就可以去食㗎啦。咁呢一隻船咧就係只可以食1餐嘅啫。你早午晚3餐咧，其實咧就只可以是但一間餐廳，就唔可以重複咁樣食嘅。佢哋話啦，就係如果咧重複嘅話，有機會收多你1次錢咁樣嘅。3間我都試過晒啦，咁啊 OK 喎。感覺上似家常小菜，即係屋企附近嘅即係餐廳，即係有雞有魚有肉有蝦有菜。合格嘅，我知啦。話唔好食嗰位朋友咧，可能咧食開大 X 郵輪啊、銀 X 郵輪嗰啲咧，所以係會有啲差別嘅。1分錢1分貨啦。咁啊係喎。大家可能都要諗下，佢係一個你唔需要再坐飛機嘅一個交通工具啦，包晒我哋即係一早午晚3餐嘅。如果係以咁樣嘅價錢，然後有呢啲嘢食，我又覺得相對都係合理嘅。係咪喂，米芝蓮級數暫時真係仲有啲改善嘅空間嘅。可能要食下佢個收費餐廳先知。唔緊要，佢有皇宮套房嘅。聽聞皇宮套房啲餐好食嘅。係啊，我問過人好食嘅。你可唔可以帶我食？我哋講第二個話題啦，係啦，就講房間啊，係啦。咁我都想講下嗱，呢隻船咧其實係90幾年船，年紀有啲大嘅。佢好多設施你會見到好多舊嘅痕跡，好多都係仲係實木嘅。咁係真係沿用翻當年嗰個衣櫃或者嗰個架㗎啦，咁樣咯。佢都有少少保養嘅，但係你真係睇到佢係有歲月嘅痕跡嘅。我自己覺得啦，呢一隻船嘅內艙啊，或者係海景房咧，其實都幾抵住嘅，相對個空間比其他同款嘅內艙係大嘅。係喎。但係咧，佢裡面嘅設施，譬如我見好多女士都講過花灑頭啊，係啊，佢係緊咗喺度嘅，咁的確係冇咁方便嘅。如果佢有機會可以即係安裝一個花灑，我覺得女仔我會舒服啲啊。我就冇乜所謂嘅，係啊，即係我去慣踢波咧，嗰啲室內運動場嗰啲都係咁一個咁樣噶嘛，係咪？同埋呢，有時你留意下拍片嗰啲咧，男主角女主角沖涼嘅時候咧，佢都冇揦住個花灑，都係咁樣淋嘅啫嘛。所以呢個係即係男女嘅需求唔同，佢就覺得冇咩。你問我咧，我都覺得如果有揸住嘅花灑好啲嘅，夠力嘅，但係夠力，係啦，水溫亦都夠嘅，即係唔會話冇熱水一浸一浸。好勁添喎！我間房好勁，我唔知大家係咪咁啊？房裡面都有一啲沐浴露啊、洗頭水嗰啲供應嘅。咁我有少少驚喜嘅就係，幾好喎！我自己有帶定嚟嘅，但我都有用佢嗰啲咧，咁都唔需要係啦，即係都唔需要用翻自己嗰啲，都用到佢嗰啲咁樣咯。咁同埋我哋偷窺咗咧，佢有批皇宮套房咧係重新裝修過嘅。
就有花灑。嗰個就靚仔啦！除咗個花灑之外咧，仲有個雨林式嘅花灑嘅，非常之正嘅喎。同埋咧，個鏡咧仲係電子添嘅喎。咁有一啲皇宮套房咧都係咁嘅，但係亦都有一啲咧就係都係舊設計咁樣樣咯。係，咁我都問過嘅，佢話咧原來陸陸續續咧，佢會將啲房間咧慢慢咁樣去 upgrade 嘅。大家真係要俾啲時間去，我諗佢買翻嚟冇幾耐咧，就真係即刻運行咁樣咯。係啊，咁都明嘅，喺船公司嘅角度，盡快即係出隻船，盡快做生意先啦。係啦，咁但係佢的確係好多嘢咧，都仲係未執好嘅，只可以俾啲時間佢啦。但暑假冇乜船揀㗎咯喎，都要玩住先啦，上咗先算啦。間房都 OK 啦，我都幾多地方擺嘢，嗰啲格數非常之多。我哋係用唔晒嗰啲櫃，用唔晒㗎，係啊，成個篋都塞埋落個櫃入邊，咁都幾好嘅。跟住咧就係講下娛樂方面咧，有啲咩玩啊呢隻船？先講表演咧，佢有大 show 睇㗎嘛。哇，臨尾收局嗰個大 show 真係正喎。咁我哋咧因為4日3夜咧，咁有3晚 show 睇嘅。咁一個咧就係魔術表演啦，宏啦，另外一個咧就係都係魔術加少少 variety show 嘅表演，就係一個外國人嘅咁啦。嗰個好笑喎，係啦。咁跟住另外咧就有個最後嘅 show 咧就係 Color My World。咁我哋覺得呢一個 show 就真係好精彩，一定要睇啊！千祈唔好錯過啊！係啦，係呢個船咧嘅晚上嘅 show 咧，其實通常咧有2場嘅，譬如大概7點到同埋9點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咧有時夜晚夜啲先翻咧，佢就會褪晏。係好似我哋去高雄啦，所以咧大家就睇翻個時間表去。咁我哋覺得咧每一個 show 都值得去睇一睇嘅，睇完先去 comment 啊嘛，你唔好蝕啊嘛，因為免費嘅。娛樂方面咧有個大家好關注嘅咧就係佢哋嘅娛樂場啊。第一日聽聞咧好多人一齊咁樣，因為要去打分啊或者要去換。但係我哋第2程咧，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個班係遊客多，定係因為時間長啲咧，就唔見話要排隊玩咁樣嘅。張台都有啲人，仲有啲老虎係冇人餵嘅。係啊，都幾多吉嘅機喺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冷氣方面啦。咁我見好多朋友都 comment 話個冷氣唔夠，好熱。咁我就唔係好肯定，因為我哋房間啲冷氣就夠嘅。但係咧，因為出邊咧佢哋可能好多都係落地玻璃啊。娛樂場咧太多人，同埋玩到興合合，可能佢覺得熱啊。同埋因為玻璃隔離係太陽啊，因為嗰日我哋30幾度咧，其實真係好熱咯，超熱啊出邊啊。係咁個冷氣個通風咧，可能真係要改善一下。咁有唱歌廳啦，唱歌真係一流喎。譬如喺中女角啊，一啲酒吧咧，咁都會有唔同嘅駐場歌手喺度表演嘅，即係例如 Hashtag 啊咁樣咧，咁我都覺得好正。嚟自馬來西亞 Hashtag 幾好喎，唱得幾好嗰個男主人。而琴晚喺嗰個吧裏面咧，有一啲着好靚衫嘅dancers 啦，咁同你表演跳舞咁樣。仲有卡拉 OK 大賽啦，好熱鬧啊嗰度。唔講咁多處啦，你大家咧可以之後咧睇翻我哋上船玩嘅片咧，感受一下個氣氛啦。每一隻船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嘅，咁有啲啱你，有啲唔啱你嘅。咁如果你聽完睇完你覺得啱嘅，咪揀咯。同埋今次我發現咧，佢好多人係唔使加稅嘅，係用港紙計算啦，即係啲船係會唔知10% 啊、20% 稅噶嘛，佢完全冇嘅喎，係咪香港10蚊就10蚊，係啦。唔知啊，我冇埋單。你梗係唔知啦。但係希望咧呢個短短嘅分享啦，其實可能都唔短嘅啦，可以好快速地俾大家知道一個大概啦，大概嘅呢個船嘅面貌啦。想睇下有啲咩玩啊，或者我哋真係落地嘅行程咧，咁啊繼續等我哋嘅片啦，盡快會出噶啦。好搞笑嘅就係咧，上船咧好多觀眾嚟，我要打招呼去影相啦。咁未落船佢問我條片幾時出啊？好開心，因為今次咁啱呢個旅程咧撞到好多我哋嘅觀眾，好多謝你哋對我哋嘅支持啦。因為你哋嘅支持，我哋咧先會更加有動力去拍片。咁啊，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哋嘅分享咧，就一定要咧喺我哋咧呢度俾多啲留言啦，或者俾多啲讚好。頭2程你上過嘅朋友咧，對於呢程嘅意見啦，或者你嘅感受咧，都可以喺度留言嘅，因為咧應該船公司係會睇到嘅。善意嘅建議佢哋咯，咁令到我哋呢個香港嘅郵輪業咧，可以真係興旺翻，多啲人上船咧，先會有船嚟嘅，係啦，我哋咧先可以享用到好舒服嘅旅程。我哋真係好中意上郵輪咧，咁我哋都希望咧，即係可以帶爹哋媽咪啊，或者同啲朋友一齊咧，好放鬆、好輕鬆咁樣去玩嘅。帶爹哋媽咪或者係即係年紀大啲嘅話咧，真係唔想舟車勞頓嘅，上郵輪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上落船香港係真係好方便㗎啦。咁我希望咧，我哋呢條片咧，可以俾大家有少少 idea 啦，究竟呢隻船係點啦，純粹係個人嘅中意就報名啦，經驗嘅分享。中意就上，唔中意就揀第二隻。沒有最好嘅郵輪，只有最適合你嘅。每個人都有唔同嘅選擇，譬如我有啲朋友帶小朋友嘅樂園嗰種嘅 style 咧，你想食好嘢，咁就揀一隻專做嘢食嘅。呢隻咧嘅賣點，我覺得係無敵㗎啦，就係香港上落船有嘅都有齊㗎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希望今集咧就幫到大家啦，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分享俾咧中意玩郵輪嘅朋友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